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紅野一品嘅樓王位置嘅戶型。嗱，呢個就係南面嘅陽台，睇下陽台先。陽台咧就喺小區入邊嘅，呢個戶型咧就唔靠路嘅，亦都唔近小學。嗱，呢邊嘅飯廳同客廳都夠晒大啦。再睇睇廚房，廚房嘅燃氣灶咧都係未裝嘅，喺業主未住過。仲有個北面嘅陽台，呢個陽台咧都係喺小區入邊嘅。我哋睇睇房間，先睇主人房。主人房嘅衛生間，呢個位置，主人房呢個位置仲可以做個衣帽間嘅，睇下次喎。呢個次喎係裝咗落地窗嘅，喺小區入邊。外面嘅衛生間，再同一間房間啦，3房2衛，125方，單價就11,000蚊嘅啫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喺評論區度聯繫我嘅。